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。今期影片咧，我就嚟到咗啦山水名城門口正對面嘅呢間茶餐廳 High Tea 啦吓。嚟到呢一個區域嘅話咧，主要係想同大家咧嚟介紹下山水名城啦。山水名城咧近期咧就將佢嘅示範單位咧就進行出售啦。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據我嘅印象入邊咧，其實佢裝修得幾靚嘅。整體嘅用料咧，我之前有摸過嘅，我覺得係幾紮實下嘅。OK， 跟住咧，成個單位咧就又整晒護牆板啦，整晒嗰個衣櫃啦吓，咁所以話咧，基本上係一個拎包入住嘅狀態。而且咧呢個示範單位，其實我平時咧唔會話點推嘅，但係今期嘅話咧，我想着重講下，係因為呢個單位咧，佢就帶埋個平台一齊賣嘅。呢個平台咧，其實約莫都有成30零個平方度。呢個平台咧，我覺得係呢一個示範單位嘅加分項啦。亦都係一個特色戶嚟嘅。所以話咧，今日咧亦都係滿懷信心咁樣咧，上啦同大家去介紹下呢一度示範單位啦。如果大家咧係覺得裝修麻煩嘅，亦都唔中意原本發展商精裝交標嘅嗰個交樓標準嘅，亦都可以睇睇今期嘅呢個示範單位。反正咧喺我印象中咧，佢嘅用料咧係幾良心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咧飲埋杯檸檬茶，就上樓帶大家嚟睇睇呢一套單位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啦。平時嘅話咧，我會循例去介紹翻啦，就係成個單位戶型嘅結構啦，同埋佢可以改動嘅地方嘅。不過我相信咧，買得到示範單位嘅街坊咧，應該係唔想你嘅室內咧有太多嘅改動嘅。所以話我今次嘅影片咧，就主要同大家講下呢個戶型嘅尺寸。首先咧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係佢入門口啦，擺鞋櫃嘅位置嘅。現時嘅話咧，大家睇嘅示範單位咧，入邊所有嘅硬裝、軟裝，包括係掛飾，就全部都係你噶啦。原封不動咁樣咧交俾你嘅。OK， 入門口嘅話咧，右手邊咧就會有一個長條形嘅廚房。呢個廚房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咧就係基本上係你嘅工作台，包括係洗碗機啦，係消毒碗櫃啦、爐灶啦，呢啲全部都有晒，同埋抽油煙機。佢對面嘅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另外啦整多個櫥櫃出嚟嘅，或者話你整多個工作台出嚟，你嘅廚房嘅多樣性咧，又會多啲噶啦。或者係呢度咧，你齋攞嚟咧擺雪櫃都冇問題嘅。我哋講講呢一個示範單位最大嘅特色，就係咧出到嚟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副露台嚟嘅。其實成個示範單位咧，你需要花心思去裝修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平台啦。OK， 呢個平台咧就約摸係33個平方左右。跟住咧，我想讚一讚呢個平台嘅。我唔知大家平時上網有冇睇得多呢一種平台嘅單位啦嚇。呢一種特色戶嘅話咧，我見過太多啦。我哋咧通常咧送嘅呢一啲平台啦，多數呢啲平台都係咧向路邊嘅，亦即係話咧你出到你自己嘅呢個細花園咧，你係會俾街邊啦行過嘅路人咧見到你喺上邊做乜嘢嘅。但係我想讚一讚呢個平台。呢一個平台咧係自己數咗喺啦屋苑嘅角落頭嘅，咁所以話咧你出咗去咧，人哋係望唔到你嘅，即係唔知道你喺度做緊啲乜嘢嘅。呢個約摸30零個平方嘅平台咧，就係比較好嘅地方啦，可以講係自己嘅一個私人小天地嚟嘅。到時候大家而家見到咧呢一個欄杆啦，副露台嘅呢個欄杆啦，成個拆晒佢，呢一度咧就全部鋪平佢，連接翻咧直接出去嘅呢一個平台嘅位置。到時候話咧呢度咧你可以有好多自己嘅構思嘅，好似而家咧有好多嗰啲咖啡檔啦嚇，會鋪石啦或者係鋪木板嘅，或者咧你正常咧鋪翻好似副露台嘅呢啲磚咧都冇問題嘅。鋪出去，平時咧，我相信肯定會有街坊咧係中意種花種草嘅。呢一個30零平方嘅平台咧，已經夠晒你種噶啦。跟住咧，整張凳啦，整張台啦，跟住咧整翻嗰啲伸縮遮啊。呢個小天地咧，平時你飲咖啡種下花種下草咧，真係無敵嘅。最主要咧就係呢一個私隱性非常之夠。非常之足嘅私隱性，所以呢個我比較之讚嘅地方。你呢度咧副露台連接埋呢個平台鋪咗出去之後咧，呢度咧大家就另外咧整多個門，
咁啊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好驚嗰個安全性嘅話咧，咁咪呢度你另外自己再使啲錢裝翻個門咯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反正咧買過呢一種平台房嘅街坊咧就非常之中意嘅，未買過嘅話咧就會有啲難理解，但係咧你信我，你買咗之後咧會覺得好爽呢一種平台房。OK， 我哋咧講下呢一個飯廳啦，同埋呢個客廳嚇。飯廳同埋客廳咧開間係一模一樣嘅，4.2米嘅開間，117平方嘅4房2廳2廁。咁然之後咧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嚟嘅。如果咧按照我平時嘅慣性咧，我會同大家講翻個房間嘅改動嘅啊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一樣嘅。呢個第一間房咧，其實佢呢個牆體有一部分嘅地方咧係可以打咗佢嘅。咁所以話呢間房咧，你唔單純係間房。你可以將佢啦作為你自己客廳嘅一個偏廳去用翻，即係擺麻雀台啦、放茶台啦，或者係其他嘅一啲功能，即係作為一個偏廳去使用翻咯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就係佢嘅客廳啦。嗱，其實咧成間屋啦，有好多街坊會話示範單位係化妝樓啦咁樣。目前嚟睇呢一個示範單位有啲年頭噶啦，暫時嚟睇咧，我啱啱都有 check 過一輪嘅。成間屋冇大嘅問題，亦都冇細嘅問題，成間屋咧係好靚仔嘅。咁然後咧呢度咧係佢嘅主露台啦嚇，主露台係一個都幾舒適嘅露台嚟嘅。咁啊佢嘅開間咧係4.2米啦。咁啊約莫估計嘅話咧，呢一個露台咧都有大概係8個平方咁上下。咁跟住咧就望翻啦樓下嘅呢啲綠化嘅。嗱，採光咧其實 OK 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咧係下晝5點零鐘啦，大家都可以睇翻佢嘅光線嘅話咧，係射到嚟呢個位置嘅。包括係咧，我哋啱啱個平台啊，大家都可以見到。而家下晝太陽最猛嘅時候咧，個平台咧係唔會話覺得暴曬嘅，即係唔會話有嗰種太吉眼嘅嗰種太陽紫外線嘅感覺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入翻嚟啦。嗱，呢度係佢嘅廁所，幾靚仔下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咧。介紹埋啦，剩餘嘅嗰3間房啦。咁呢度咧第2間房嘅，第2間房咁啊，示範單位已經係鋪好床擺埋台㗎啦，證明呢間房咧正常瞓覺咧係冇問題嘅。咁然之後咧對面咧就第3間房，第3間房嘅開間咧係3米嘅，跟住3米落床咧亦都可以做得到。跟住咧重點咧，我想嚟講一講呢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俾我感覺好舒服。主人房嘅開間咧係去到3.6米嘅，咁啊你擺咗床做埋3邊落床之餘咧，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地方啊。另外咧仲有個長方形嘅位置咧，係可以俾你放凳嘅啊，或者咧其實呢啲凳咧你都可以直接撤走嘅，可以換翻種咧更加之舒服嘅嗰一種梳化凳啊，嗰種咧就更加之更加之舒服。咁然後咧再配翻一個咧就轉角嘅大嘅窗口。OK， 咁我哋咧再掃一眼啦，嗰個主人房嘅廁所，俾大家去睇一睇，喺翻呢個位置，同出邊嘅廁所咧其實就差唔多大嘅。OK， 好啦，嗱我哋咧呢一間117平方山水名城嘅示範單位，但係咧佢點示範單位都好咧，我覺得。佢最大嘅一個特點咧，都係佢出邊嗰個30零平方嘅一個屬於自己嘅小天地。呢個係我覺得咧喺現時嘅商品樓啦，即係住宅入邊咧，好難能可貴嘅一個嘢嚟嘅。咁呢個平台咧，亦都唔係話對路邊嘅，係自己數咗喺啦屋苑嘅另外一個角落頭入邊。咁我覺得咧係一個自己啦放鬆嘅一個好好嘅地方，大家可以試諗下，你喺嗰度你種咗花、種咗草，鋪埋石或者鋪埋木板，跟住咧坐喺嗰度，每逢朝頭早啦或者 high tea 嗰陣時咧，飲杯咖啡嗰種感覺真係好舒服。OK， 咁啊，如果咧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繫翻啦我左上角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進行一個詳細嘅諮詢啦。咁啊，今期影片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